大家好，我係 Tom。咁呢，今日我哋又試玩一隻恐怖 game。間屋可以入去。咩嚟㗎？哇！呢隻小怪會打我㗎！哇！等我！其實係好難操作㗎。我而家唔係用緊電腦咧，其實係用緊手機。同埋佢個畫面咧，就少少沙沙地啊！卡住咗啊！咦？喂！死！已經俾人偷咗3條命。咩事㗎？做嘢好似有啲水痛。哇！救命啊！哇！黐線！
試一下喎。有嗰個鍵。我啱啱見到個影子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呢個唔解就係嚟㗎。我明啦，即係唔可以撳，唔可以踩嗰啲紅色掣。唔踩紅色掣就冇嘢，踩呢啲掣咧就可以，即係嗰啲嘢出嚟。呢兩個。我哋睇下呢度落去有冇嘢睇。喂！得啦！呢啲就係有咩？我想望下呢隻 game 係玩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 down 呢隻 game 落嚟玩啦。咁咧呢隻 game 係叫恐怖遊戲，咁我就唔會玩落去㗎啦。咁就俾大家玩埋。咁我哋下一段片再見。